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DM 溝西。今日我會分享內勾長針同埋外勾長針嘅做法。好似我依家啱啱織好呢條披肩啦，佢呢點解會有凹凸嘅效果咁立體？就係因為用咗一個外勾同埋內勾呢個針法。咁通常最常見嘅呢，就係呢個外勾長針同埋內勾長針。咁我哋今日就示範呢，睇下呢兩個針法到底係點樣勾嘅。好似呢一個盒仔呢，出邊呢一行就係用咗外勾長針嚟勾啦，所以其實呢，外勾長針同埋內勾長針呢，呢兩個針法呢係好常見同埋好有用嘅。呢個係一個 melody。好，依家一齊睇下到底點樣勾。我哋先呢，勾一個邊仔，喺個里山嗰度翹勾長針，翹一個線，篤落去里山嗰度，跳一下上嚟。好，依家上邊有3個圈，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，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，咁樣一個長針啦。我哋先勾一排長針。好啦，我哋喺呢一排嘅長針上邊呢，去示範到底呢個內勾長針同埋外勾長針呢係點樣做。我哋先做外勾，先起3針邊仔做起立針。好啦，反轉嗰個織片。好，第一個我哋先正常咁勾一個長針。好，再嚟我哋依家示範呢一個外勾啊。好，我哋平時呢係會喺呢一個邊仔嗰度篤入去噶嘛，咁我哋唔喺邊仔篤入去，我哋直接喺呢一個呢長針呢條柱嗰度篤落去，喺側邊喺側邊咁樣由上邊篤落去下邊，再喺下邊穿翻上嚟。好啦，所以呢，你會見到支針上邊呢就有嗰個長針嗰條柱啦。OK， 好，然之後我哋翹一下，跟住之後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長針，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長針。咁你就會見到呢，佢係凸起咗㗎。好，你織多1-2個呢，就會睇得更明顯。翹一下，好，同頭先一樣，支針係篤落去下邊，經過呢個長針嗰條柱，再穿翻上嚟。所以你會見到嗰支針係喺呢一個柱嘅下邊嘅。好，翹一下。上返嚟，翹一下，大過2個圈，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圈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呢，織返一個正常嘅長針。咁你就會見到呢，好明顯呢兩個係凸起咗噶啦嚇。咁你就會睇到啦，2個普通嘅長針呢就會凹咗落去嘅，2個外勾呢就會凸咗上嚟，所以我哋就有一個立體嘅感覺啦。咁多數我哋呢勾披肩嘅時候呢，就會配合內勾同埋外勾，而令到呢佢有嗰個立體感嘅。咁呢個係外勾，咁個符號呢，你睇翻啦，其實呢，佢個開口呢，嗰個勾嘅開口呢係開向左邊嘅，向左邊就係外勾，向右邊呢就係內勾。跟住再嚟我哋睇翻內勾係點勾，一樣開始嘅時候先起3個邊仔做起立針，跟住反轉呢個織物，翹一下。我哋依家首先係呢，係勾咗呢個正常普通嘅長針先。好，然之後翹一下先，翹一個圈。頭先跟住呢，我哋依家個針呢係由下邊篤上嚟，又係經過嗰條樹再穿翻落去，所以你會睇到呢，依家就係支針喺上邊，嗰條柱呢係喺下邊㗎，支針係喺上邊。個條柱喺下邊，好，然之後我哋就翹一下，跟住勾翻上嚟，勾翻上嚟之後呢，同樣地再翹一下，大過2個線圈，翹一下，大過2個線圈，咁呢個就係個內勾嘅長針啦。所謂內勾即係喺入邊嘅。好，再翹一下，重複地喺下邊穿上嚟，再穿翻落去。好，你會睇到嗰個針係喺上邊嘅。
但係呢嗰個線呢，即係個柱呢，喺下邊㗎。好，挑一下，上返嚟，好，再翹一個圈，大過兩個圈，翹一次，大過兩個圈。咁跟住我哋再嚟織返兩個正常嘅長針。嚟睇返呢個，咁你就會睇到呢兩行好明顯係立體嘅，呢兩行就係隔咗出嚟㗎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影片，麻煩你幫我 subscribe、分享同埋 like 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